講緊嘢啊！係咪個個手上都已經有應援棒咧？揮動下俾我睇下。啊，唔錯唔錯。未拎嘅話咧，就快啲拎翻一支啦！一陣咧記住揮動佢嚟支持台上嘅超新星啦！好，咁我都收工先啦，遲啲見，拜拜！各位觀眾，劇場範圍內請勿吸煙。節目進行期間，請將電話等響鬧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拍攝時，請勿使用閃光燈或其他發光裝置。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efrain from smoking inside the theatre. Also, kindly set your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to silent mode. Photography and videography with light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show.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观众，剧场范围内请勿吸烟。节目进行期间，请将电话等响闹装置设定为静音模式。拍摄时，请勿使用闪光灯或其他发光装置。谢谢合作。造星就靠你哋啦！事關嗰啲7位最終強者係由海選而嚟嘅喎。咩係海選呢？就係由海洋公園咁多位精英入面選出嚟嘅，當中包括所有動物、同事、保育教育人員，就連我哋嘅高層都有份參加，參賽人數仲高達2000人。等陣睇完晒所有參賽者嘅票之後，只要揮動你哋手上嘅應援棒就可以進行投票，而投票結果就會即時顯示喺我身後嘅大螢幕上面，再加上我哋嘅專業評審嘅眼光，好 smart，好正。
下一位就輪到編後都田姐人嘅陪2年後爸爸介紹下自己。我最中意就係表演同埋送飛吻。耶！我都接咗一個啊！跟住落嚟就輪到200號嘅美雪，又有啲咩想同大家講啊？有冇見到我個 Mira 啊？美雪咁貪靚，又點可以冇咗塊鏡？大家記得幫手揾翻佢塊 Mira 啦！跟住就係1314號嘅張張。我叫做海洋界嘅 C 朗，即係 C 朗。真係好有型喎！唔知道886號嘅大乜又贏唔贏到佢咧？我尋晚喺 TV 向海獅學咗佢嘅秘密絕技，贏硬啦！唔通呢個就係傳說中嘅獅吼功？最後一位係我哋888號嘅 Danny，佢又有啲咩專長咧？ Yo I'm Ducky， 到啦 on the beat 呀，唔好甩咗你個 beat，biu biu biu。三位都真係好靚仔好啊！介紹俾佢哋，你哋可以翻後台嗰邊先啦，因為跟住落嚟嘅係啱啦，廣告時間。海洋公園全部地出我天住嘅，我知我咪食咗先，佢一圍即日子嘅金門加880蚊先同學生730蚊就可以用食級，仲可以冇得特別啦，咁啊每月加啲翻，由而家開始半個月都可以免費表達，唔該表達，就到時到咗而家紅包加紅包票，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我哋翻返嚟到比賽嘅現場啦喎，睇完頭先嘅表演之後，大家有冇咩心水啊？有冇轉軚啊？送你哋嘅應援棒嚟睇下先！耶！我哋睇得出各位參賽者對舞台真係充滿熱情，又好團結。我相信佢哋一定會更加用心準備更精彩嘅表演帶入俾大家睇嘅。你哋話係咪啊？Queen 邊個話要 Queen 啊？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呢度左邊啊，你喺邊啊？你喺邊啊？有喺度。竟然有人話要 queen，咁點算啊？咁點算啊？揾你邊話？我調查下，上去調查下。好啦，咁我上嚟調查下啦。其實分上何調查當然冇問題啦。大家唔使緊張，我哋呢度每一個人都係身兼多職嘅。你以為我只係一個 MC 咩？其實我係一個工作人員。你以為佢只係一個評審咩？其實佢都係一個工作人員嚟嘅。你等等陣先。既然衫又唔好，台又不好，我哋係時候出發去行動。調查下啦。Let's go！我個 Mira 啊！一陣係團體賽，我哋不如傾下分組啊！Mission Allen 提提你，只要集合大家努力，就能逆轉瀕危，實行源頭減廢。自己帶個杯仲好啦，仲有啊，記得唔好開咁大冷氣啊！用外賣杯飲嘢，飲完就抌得，真係方便啊！開冷氣就真係越凍越好㗎啦！飄飄飄！你講咩啊？用外賣杯飲嘢仲要咁大聲？貪方便，靠翻！環保啲，但係自己杯啊嘛。仲有你啊！開冷氣開到咁鬼死凍，喂，負6度喎，哇都要扣分啊！你想舒服啲，開風扇都得㗎嘛？點講？邊個咁大膽？同我講我唔玩我 quit 啊！唔好意思啊，大姐。係咯，邊個話要 quit 啊？走啦！你哋而家逐個同我講一次，我唔玩啊，我 quit 啦！我唔玩我 quit 啦！乜嘢叫逐個啊？係咪唔識聽中文啊？算啦，全部同我退賽。就咁。冇啦！我個明星夢玩完啦！齊
梗係激氣啊！咁我哋而家點算啊？其實嗰句我唔玩啦，我 quit 啦，係我講㗎。點解要咁講喎？因為我真係好攰啊！講跳舞我又冇津津咁叻，論外貌我又冇美雪咁叻，唱歌又唔及包包好聽，我點努力都唔夠人哋好，我好想放棄啊！其實我覺得你跳舞好型啊，唔好放棄啊！我可以教你唱歌㗎，咁我就教你扮靚啦。只要我哋團結一致，就可以一齊進步，冇嘢可以難到我哋㗎。講得啱啊！表表表，得啦，聽到晒啦，唔 quit 啦嘛，咁行得未啊？接住落嚟，即將有 A Team 精彩嘅 band show，有請德兒、包包同大媽。Catch your breath as we have an exciting band show featuring the Team A. Please welcome 德兒、包包 and Ma。小紅紅同美雪會帶嚟一場點嘅跳舞表演俾大家呢 Thank you Team A for such an amazing performance. Now, let's move on to the Team B's appearance. What kind of dance performance will Whiskers, Justin, Red, and Poppy bring to us?
最後一次拉票嘅機會佢哋啦。非常之好啊！你哋搭晒聲咁講嘢，完全冇人聽得明你哋講咩啊？係咪啊？咁當然，我哋而家不如一齊睇下投票走勢咯喎！我哋梗係要問下專業評審嘅意見啦。評審啊評審，你覺得佢哋邊個表現最好咧？唔好分。你識唔識睇㗎？佢哋個個又靚又叻，又唱得又 rap 得又跳。唔好分勝負啊！佢哋個做得咁好，直接可以原地嘅出道啦。你哋話係咪啊？嚇死人咩？咁當然，我哋要問埋偉大嘅嘉華姐，唔知你點睇？其實我一早都知道佢哋七個都好有實力㗎啦，所以我頭先係試下佢哋嘅啫。